Hey 坐埋嚟。Hey，hello 早晨。早晨，坐啦。咁我哋啱啱咧其實今個禮拜咧就幾特別嘅，咁我哋就我哋會邀請一啲有去過 Chubb Gears 嗰個特會咧，咁我擺咗喺嗰度話有個直播咁樣啦。咁其實真係就算我喺天梯啊或者其他唔同嘅牧者群組裏面咧，其實有好多可能嘅其實你都見到啦，好多真係好多牧師都有去啦。咁其實係真係向住香港講説話嘅。咁我就想邀請一啲有聽過，有冇人喺屋企睇直播啊？有冇人睇啊？阿柱，係啊，阿柱嗰啲話唔見過喎。哦，係啊，我。哦，好，而家叫有去嘅嗰啲出嚟講啊，分享下。好。俾人有咩做啊？我有諗嘅啦，不過我會自己睇。係啊，咁嗰日星期五啦，我哋就去咗嗰個領局啦，嗰個特會啦，咁就領局嗰個特會。係啦，咁我聽佢，即係其實咧，我自己個人感受，我就覺得佢講好多，其實個人嘅意思佢講好少講，都係關於啲國度性嘅嘢㗎，即係講緊好似中國將來因為 Chubb Gears 係一個先知嚟㗎嘛，係啦，即係過去嗰20年啊，同埋跟住將來嗰10年，中國嗰一條路喺世界舞台上面究竟會係點樣咧？咁佢講呢啲嘢，但係我好深刻一樣嘢就係唔同咗條路上面，唔該。係啊，咁我深刻一樣嘢就係佢話用新嘅身份進入新嘅領域，即係呢一樣嘢，我覺得好重要㗎。無論係一個國家，抑或你自己都好。有一個新嘅開始，真係一個新嘅開始嘅。而點解會叫斷領域咧？就係因為你真係要同以前係講拜拜咯，真係。如果你再有以前嗰樣，你根本就進入唔到一個新嘅身份。你進入唔到新嘅身份嘅時候，你唔會做到之後10年或者將來嘅計劃咯。呢樣嘢係我都諗咗好耐，同埋其實佢講緊雖然講得好似話哇好大嘅中國啊咁樣，或者國際嘅嘢，但係其實原來成件事係關我哋每一個人事嘅，即係唔係淨係哇我講緊國度性嘅嘢唔關自己事，唔係咯，因為我哋都係其中嘅裏邊嘅一個咯，而香港亦都係佢講得明係一個係啦，而香港佢亦都講得明係真係一個神進入中國嗰個榮耀嘅嘢啦。係啊，所以呢一樣嘢係好重要，而我哋亦都係身於喺香港，我哋可以喺呢件事上面做啲咩啦？可以點樣做啦？即係佢亦都教咗我哋好多宣告啊、祈禱啊、發先知預言啊，我哋係可以做呢啲嘢去推動成件事，因為佢講到明神呼召一班人啊，係喺個禱告裏邊啊，喺一啲行動上邊啊，係去令到個國家改變，所以係即係我哋係可以做得到嘅咯，呢樣嘢。呢個就係我咁樣啦。呢陣間你都可以分享下嘅，請到你，係啊，你啲高級做啲佢講先。係啊，我講少少我會覺得其實進入一個喺呢個嚟緊嗰個猶太嘅新年裏面，我哋進入一個新嘅身份，我哋有一個新嘅定位，當然係從神而嚟嘅一個新嘅定位。咁同埋我哋最緊要係，我哋真係冇偷懶去做我哋嘅靈修，去攞神嘅話語，去睇神嘅時間，同我哋做嘢方式。如果唔係佢，我哋對唔齊到佢嘅時候，就算佢有幾豐盛，同埋佢有幾咁好嘅時候，你係完全唔會知道，同埋你係睇唔到，你係承接唔到。同埋呢一個，我覺得呢一個係好緊要，對我哋每一個人嘅真係好緊要。你一定要記住呢樣嘢嘅思夜想，真係唔好停。唔好覺得，同埋係，純粹好似佢話我哋所講，我哋去發預言嘅時候，我哋去發廣告，就算講10次 N 咁多次都好，我哋係要講到件事係真係落咗地成就咗先至停。呢個係為之一個完結，同埋嗰段時間係堅持。咁但係我覺得喺呢個，我聽到就係喺呢個，就算喺呢個堅持嘅裏面，喺呢段時間裏面，可能有啲難咗又好，或者咩都好。講過係一定神一定喺我哋側邊，同埋佢一定係幫助我哋，佢一定可以俾我哋跨勝任何嘢。因為今年係一個喺香港裏面一個，其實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同一個好大嘅豐收嘅年，所以大家千祈真係唔好錯。
都會講少少啊。唔好講咁深喎，你呢個嘴。冇講咁深。中國人習慣咧係一言堂，讀書就希望老師俾一個結果。咁咧基督徒都係希望聽到一啲話，最後一定係有造就性嘅幫助嘅。猶太人唔係咁樣㗎，一齊嚟尋求一個主題嘅時候，係等個問題俾你翻去問，尋求聖靈自己俾你開啟。所以如果我講一啲嘢，到最後你會覺得好似冇馬上造就你，反而係俾你好多個心思一個刺激嘅話，好唔好咧？要唔要？唔會太深嘅。我講個私人隱藏啊，講個私人先。我喺之前 check B 之前嗰2日就參加咗愛修員嘅一個特會啦。我郭美光係好出名嘅人啦。咁佢就講到1986開始，86到96係10年，96到06，然之後06到16過去嗰30年。咁咧佢就話2016到2019係香港嘅時間，都係講10年。check B 都係講咁解，1986開始，我覺得好巧合。唔知佢哋兩個係咪事先信息上有個配搭先啊？或者講我先聽咗佢個 OK， 無論如何，呢句話令我好深思，係咪真係咁樣咧？郭美光話台灣已經將呢個責任交咗俾香港啦，2016到193年係香港人嘅責任。你聽過呢樣嘢未？我唔知啊。好啦，我唔知你掟咗過嚟嘅。如果真係咁樣就真係我哋有福㗎啦，有咁大嘅責任。OK， 我唔好講你講嘅信息啦。無論如何，前呢10年佢係 check P 講嘅，係咁我哋真係好有福氣，我哋喺呢個最新嘅命定一個新嘅一個推動之前，無論你係做嘅也好，睇嘅也好，已經喺裏面。感謝主。OK， 我個人係同我個人有關係嘅。1986年對我嚟講係我生命中好重要嘅一個年份。我嘅母親過身，佢去巴黎探親戚，翻到我住喺德國嗰度，翻到嚟之後就傷風，然之後肺積水入醫院緊急嘅，喺嗰日開始就插一條喉入，透過個口入肺裡面代替呼吸，佢冇辦法講話啦。13日我禁食禱告，佢都係去咗，好突然，先60幾歲咁就過身，即係我係好愛媽媽嘅人。我冇一個好爸爸，但係有個好好嘅母親。咁嗰1年係對於我好大嘅一個轉變嘅年份。OK， 我嘅事奉都係有好大嘅改變。OK， 同自己有一個咁樣嘅私人嘅關係。感謝主，30年過去。我想講啲係乜？我一直喺度思考，因為我住德國，德國人拉克邦強、布永康好出名。佢喺非洲咧大成萬咁聚會，但係德國咧佢做唔起㗎，最多3000人冇晒，最多3000嘅啫。點解咧？因為德國政府睇到從前歷史上嘅錯誤，希特拉上嚟一個有魅力嘅領袖，佢有一啲新鮮嘅嘢，能夠帶動人朝向一個大嘅理想，嗰啲人就會如痴如醉咁樣去跟佢㗎啦。但係如果呢個人錯嘅話咧，全部國家跟上錯晒，希特拉嘅錯大家都睇到，其實我講，所以就有一個傾向強調叫人冷靜思考，離開嗰啲大眾嘅事。我只係用羅馬書嘅話就係話，眾人以為美的事，你們要留心去作。下一句係乜嘢咧？因為眾人做嘅好可能係錯嘅，大家都個個都空聲咁去，我覺得追話好可能做，你反而要跳出嚟冷靜思考。我繼續講落去就係話，既然希特拉係咁樣錯法，中國嘅紅衛兵、文革時代紅衛兵啲兒童啊、少年，我記得嗰個畫面就係一個9歲、7、8歲嘅一個細路仔男仔，攞住個木頭槍刺一個稻草人，稻草人上面寫住美帝、美國帝國主義啊咁樣。咁嗰一批人而家大咗，佢哋點樣睇翻當初60年代咧？而家可能仲喺度嘅。而家都老咗啦，佢哋點樣睇翻當初60年代佢哋嗰個如痴如醉嗰個紅衛兵嗰啲，佢唔識分享，唔識分別嘅，只不過係上面點樣教佢就點樣做嘅啫。
我哋呢一批人喺香港、台灣又好啦、大陸又好啦，今日如痴如醉咁樣去追求一個理想，會唔會都係同出一轍咧？當然我哋唔希望係咁樣，當然唔希望啦。但我真係好冷靜嘅想一下，會唔會我哋太過公式化？如果我哋前面領導嘅人係有任何錯誤嘅話，我哋一批人有幾多萬、幾多十萬、百萬嘅愛主嘅信徒、華人信徒全部錯晒。我係冇結論㗎，呢啲話係唔造就你哋㗎，但係等俾你翻去思考一下，聖靈會帶你同我哋一齊。感謝主，我哋有一個神，除非佢係假嘅。如果佢唔係假嘅咧，你就有福。我一時喺度尋求當中，所以我哋學，我係翻香港嚟學嘢嘅，重新適應翻。OK，講到呢度為止。我自己喺呢個就會裏邊，我好得意㗎。頭先講話斷定谷啦，咁可能大家冇乜概念啦，究竟係咩啦？即係喺聖經裏面，譬如甚至乎四福音會講呢啲。新嘅聖經，其實得一本書有講。舊嘅聖經講，譬如斷定谷個字眼好似好奇怪啦，其實係 final of decision。final of decision 係咩意思咧？想像一下，我哋簡單啲講，諗下一個谷係咩形狀嘅咧？咁樣，呢個谷係咩形狀啊？彎咗落去，即係側邊有兩個山啦。其實就係一個兩邊有山頭嘅，兩邊有得揀，一左一右。你揀上登呢個山啦，定登呢個山咧？但係中間係狹窄嘅小路，中間係狹窄嘅小路，嗰啲叫山谷啊嘛，係嘛？山谷。咁咩叫斷定谷咧？其實有一樣嘢就係大約2年前嘅10月，我好記得點解咧？因為有一晚好 casual 嘅，我唔係話哇喺度祈禱啊、靈修啊，哇方言咗成個鐘啊，跟住就收咗。我唔係嘅喎，突然之間沖涼嘅時候喺個房啊門口啊行嚟行去嘅時候，我突然之間見到一個 organization 即係開眼嘅現象。我見到有一隻手，我好似第一身咁，有一隻手伸出嚟拎住個杖，好似摩西嘅杖咁，一伸出嚟，跟住見到前面個海分開。跟住我直頭呆咗喎，跟住我即刻問神咩嚟㗎？係好清晰嘅喎，係行嚟行去，即係好似想像下我喺出邊走廊，突然之間見到一個咁嘅圖畫，跟住神同我講話聰明同愚拙嘅分開，山羊同公山羊分開。馬太福音25章。24章我亦都知道，馬太福音24章係講緊耶穌講好道嘅。我之前都有講過24章嘅一啲經文啦，係嘛？聰明同愚拙分開，生有平安分開，信與不信分開，唔係講緊淨係信耶穌喎，信與不信好層次，一陣間我哋會講，係嘛？跟住我就呆咗，跟住後尾。可能有一啲leaders 或者有啲我哋有時多少少傾一啲比較深入少少嘅嘢，唔係淨係講道嘅時候，我哋喺小組裏邊講多少少都有啲聽過，真係2年啦。跟住個半月前，馬牧師跟住話我請咗 Chuck Pierce 嚟講呢個題目，我係真係呆咗啊！真係呆咗啊！我翻去好感恩，我嗰一刻好感恩嘅係。神用即係知道我哋好年幼啊，教會好年幼啊。神用2年時間去教我哋，神用2年時間去俾我哋消化、去沉澱呢件事，預備呢件事。咁聖經裏面講緊邊度咧？咁跟住我先再講下少少定性。如果唔係，基本上呢個字都唔係好明係咩嘅時候咧，成個概念好模糊㗎。斷定谷2個山，中間狹隘嘅小路。神一路同我講，甚至乎6月嘅時候，我係2週年嘅時候。完咗呢度聚會，我哋有個 guest speaker 啦，係咪 Pastor Lofer 啦，菲律賓嚟㗎啦，講得好好啊，同佢講亞伯拉罕啦，係咪嗰個祝福啦？跟住我車佢去上環另一間教會去分享嘅時候 on the way， 跟住神就同我講，本來我之前6月之前由 Passover 要接去到5旬節中間嗰50日嘅時候，我咧一路喺度諗緊，唔知點解又喺度徘徊緊斷定谷呢個概念啊。跟住咧神就同我講話，
呢條路係窄路嚟嘅。耶穌係咪講跟住佢係窄路啊？係嘛？即係窄路，即係好似頭先講話，唔係大多數人行嗰個方向就係嗰件事嘅喎，係嘛？跟住佢係窄路，跟住我就問前啦，斷定谷咪真係你一行向左走向右走啦，係嘛？我係睇台劇啊定唔知邊套戲咁樣，向左走向右走。神6月12號我哋完咗教會，神同我講唔係，神好強烈地同我講唔係啲乜嘢嘢啊，唔係淨係向左走向右走。哦，你中意揀呢個方向咪呢個方向咯，你中意靈恩咪唔靈恩咯，你中意唔靈恩咪唔靈恩咯。可能呢句冇法有啲人，但係神話唔係，神話唔係淨係左右嘅分別。係上下嘅分別，係上下嘅分別。我問咩係上下嘅分別？呢個同個身份有關，因為神就用翻以前透過我哋以前一篇透過以前神俾我嘅一篇舊嘅講道，跟住咧竟然咧用翻呢一樣嘢，要用翻我講。記唔記得曾經類似有個咁樣嘅印象啊？講身份，我用微博寫好多啊，係嘛？由不信跟住去到做信徒、做會眾，跟住做門徒，跟住僕人、兒子、後嗣，跟住辛苦係嘛？跟住中間我呢度講話有個界線嘅係嘛？耶穌講話。我哋成日講話，你要明白神嘅心意，個界線喺呢度，就係僕人唔知道主人嘅心意，係嘛？但係我視你係咩啊？朋友，我會將我嘅心意講俾你聽，係嘛？所以我哋係咪需要尋求神嘅心意啊？甚至乎神係好想我哋明白佢嘅心意，甚至乎耶穌佢要升天，好使聖靈落嚟嘅時候，聖靈跟住彼得一走出嚟嘅時候，佢話末後嘅日子，神嘅靈要澆灌凡有血氣嘅。佢要説言見異象作異夢，呢3樣嘢都好使到我哋明白神嘅心意。就好似我哋收 WhatsApp 咁，我哋溝通 WhatsApp 點溝通啊？一係信，一係字眼啦，係嘛？好似發語言咧，字眼俾字句嘅，係嘛？一個係 send 相出嚟啦，係嘛？圖像啦，有時我而家可以 send 短片添啦，異夢啦。你知唔知呢啲所有嘢神2000年前透過聖經做緊？我講真，唔係新事嚟㗎嘛，神講你咁遲先 get 到你，係嘛？全部一樣。我哋成日講話，我收下台啦，但我全部而家你明唔明啊？可能10年前嗰件事係唔會明白㗎，係嘛？點解你會聽到神講嘢嘅？點解你可以睇到異象嘅？冇我啱啱 download 㗎，你明唔明啊？而家就突然間我明咗呢個 term，呢個好新嘅 term，突然間明咗，因為神更加想我哋明得更透徹。講翻呢度，神話向上向下，就係你願唔願意喺關係上、身份上盡心。我一陣間我會講多少少嘅係神好得意㗎。每一個禮拜我問神要講啲乜？有一個牧師同我講話：你知唔知講道有分別㗎？你係揾嘢講定係有嘢想講？我話：咁又係喎。咁好彩我唔係揾嘢講啫。我問神你想講咩啊？如果唔係我講一啲好簡單嘅嘢，大家 happy 咁啊可以就。有時我自己收到嘅 message 上我自己都覺得 happy 嘅，或者我自己都要拗晒頭掹啊，頭髮消化咗。跟住我先至可以講到嘅，但係神講緊啲咩咧？一陣間我可以講嘅係，原來喺呢啲新嘅身份上面，上個星期神已經講緊一啲預備緊一啲土壤。上個星期我係講屬靈嘅年齡啊嘛，係咪啊？我係成長嘅年齡啊嘛。跟住我哋講話成長成熟嘅兒子係幾多歲啊？猶太人講嘅係13啦，係咪13？一陣講少少，神喺呢個斷定工Chuck Pierce 嚟呢個兩個
兩個聚會兩件事同我講榮耀聖所嘅事，講榮耀聖所嘅事，係好榮耀喎，係好榮耀喎。咁咧講翻呢度啦，奠定谷啦，一個好澎湃嘅，你甚至乎冇可能，喂，我哋3兩個一齊行啦，你只可以你自己決定，你自己決定。夫妻咁點啊？咁我哋共負一軛嘅喎，你要自己決定。因為喺上到神面前嘅話，不取也不可，係嘛？你要自己決定，係嘛？窄到係你冇可能有人認同，你要自己決定。你點樣？你想喺邊個位置？向上定向下？當然冇人想揀向下嘅，冇人想揀向下。你答嗰陣，我梗係向上啦。如果問我翻嚟做咩？我明㗎。我都係咁㗎，但係我哋有原來喺 Churches 呢一個特會裏面，佢雖然頭先佢講話好多嘢都係比較共同性，係嘅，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亦都有一啲好個人性，我哋必須要知道，而我哋做決定嘅，因為一個國家，神點見到一個國家咧？好簡單，初見到亞伯拉罕。向住佢發言言係嘛？我哋都知啦，係嘛？哇！我唔將你成為列國之父係嘛？跟住你嘅後裔會繁升咁多咁樣，跟住佢生咗一個，跟住嗰一個生咗2個，跟住佢2個當中揀一個，係嘛？跟住嗰個由雅各變咗以色列啊嘛，係嘛？呢一個以色列咧生咗12支派啊，一個人同神摔完跤之後，生命改變咗。你以後唔再叫雅各，你叫以色列。改變咗之後，佢去到嗰個地土，耕種嘅100倍收穫，100倍喎！你想象一下，點樣想象咧？無端端下個月10月嘅時候，老細同佢講，今個月開始咧，你出人工咧出100倍咧，同你加2個，你會點啊？哇！係嘛？你真係癲咗！你明明100倍有幾多啊？100倍有幾多啊？係嘛？神就係話呢一個國家，頭先講緊嘅嗰啲國度性嘅嘢，唔係唔關你同我事啊！雅各佢都要摔跤掙扎選擇㗎，係嘛？我哋之前有次喺隔離房嘅時候講嗰堂道，佢都係摔跤㗎。佢唔明點解會走入嚟同佢摔跤，有啲嘢佢唔明點解神要選擇用摔跤去處理佢生命嘅問題，完全想像唔到。由創世記睇到啟示錄，得佢一個摔跤，點解係我咧？係嘛？我相信佢第一個見到耶穌嘅時候，點解係摔跤咧？係嘛？我都冇想，我見到耶穌都想問，其實點解摔跤咧？係嘛？係咪奧秘嚟嘅？一定係啦，你都唔明。但係嗰樣嘢令到佢生命嗰樣嘢令到佢生命改變，係嘛？跟住呢一個雅各，神揾呢一個雅各變成一個家族12支派，跟住佢去到埃及嘅時候咧，70個人啊，約瑟邀請佢接翻佢同11個哥哥和好嘅時候，變成一個家族，一個人變成一個家族啦。跟住呢個家族咧喺埃及地咧越嚟越繁多啦，12支派聯合嘅時候爆破性嘅增長，變200萬人。12支派變200萬人，12個仔變200萬人。出嚟嘅時候浩浩蕩蕩，係嘛？分埋紅海，去到西乃山下邊，神話你哋係一個國，由邊度嚟㗎？由1個人開始。所以一個國家關唔關一個人事？關。好簡單，美國選邊個總統關唔關你同我事啊？可能我而家陣間喺邊度食飯唔關佢事嘅，但係咪真係冇嘢唔關佢事咧？邊個做特首關唔關你同我事啊？好關你同我事，一個人同一個城市一個國家有冇緊要咧？有關係，所以神都看重你同我決定嘅，看重你同我決定嘅。所以呢個斷定都係講緊 decision， 你同我要 make a decision。你同我呢個 decision， 呢一度我俾大家睇少少經文啦，頭先講過。呢度咧頭先咧一路分享嘅時候咧，神即刻提我
有一句經文咧，我大約3年前第一次去耶路撒冷住棚節嘅時候咧，咁咧我一去到耶路撒冷未開始住棚節嘅時候咧，咁我就同神講：你俾句經文我，話俾我聽，我要知道你想講啲乜嘢嘢啦。神就俾呢句經文我，開完話呢個莊稼10年，其實就係真係大豐收、大收穫。呢度講緊萬民都當興起去到約沙法谷，約沙法谷係咩咧？其實真係原地谷，即係唔同嘅啫。跟住咧，佢哋咧去到咧係要審判列國嘅喎。跟住咧，佢話許多的人在原地谷，因為耶和華的日子臨近原地谷，臨近原地谷。神要你去為你自己生命做見證。點解咧？你嘅配偶冇為你上十字架。你嘅長長，你嘅牧師冇為你上十字架，耶穌佢自己為你同我上十字架，買贖你同我嘅生命，所以我哋要回應嘅係耶穌，回應嘅係耶穌，我回應嘅係神。你同神立約，我哋冇回應，所以好緊要嘅係我哋回應嘅係耶穌，為我哋自己生命負責任。神買贖咗我哋翻嚟之後，將個生命再交翻喺你手裏，你做咩？呢個係真係愛，因為如果你冇得揀嘅話，唔係真係愛。最貴嘅代價，但係都仲俾你揀。神嘅愛就在此裏。呢度係講緊一啲末後嘅時候，因為如果講緊約珥書嘅話咧。聖靈降臨嘅時候，彼得一走出嚟，聖靈充滿就出嚟講話，末後嘅日子神嘅靈與佢朋友嘅氣，就係約珥書3章之前嗰章第2章嘅事，第2章嘅事，所以真係我哋講緊嘅，可能好多時候，甚至乎過去1900年，我哋啲基督徒都唔需要做啲好大嘅決定，甚至乎可能有時我哋冇得好多決定，但係如果神話，耶和華嘅日子臨近，要去到地獄嘅時候，就證明你同我生喺呢個時代嘅時候，神係要我哋做一個好重要嘅決定。我係同隔離嗰個講，你要做一個好重要嘅決定。成個聖經，我可以話俾你聽，以前我哋會話聖經教我哋做人，聖經教我哋去明白耶穌，聖經教我哋認識神，全部以上皆是。但係去到而家呢個 moment， 聖經仲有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功能，而亦都唔可以缺少嘅功能，係教我哋去選擇做決定啦，同埋預備。成本聖經都係預備嚟嘅。就好似我哋前個星期嘅時候講緊話，神用塵土去做人，用神嘅靈吹一啖氣，中間個雲嗰部分，佢有冇塑造啊？佢係咪做樓啊？唔係，佢用佢嘅話語去塑造我哋嘅思想，用話語去塑造我嘅思想。所以成本聖經都要我哋用神嘅話語去塑造我哋。因耶穌話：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嘅話語，係神塑造我哋思想。俾我哋揀嘅，係嘛？你知唔知遇到啲人，譬如提多數啦，有好多人唔認識耶路撒冷重要嘅話，就因為好多替代神學啦，係嘛？跟住有啲人話成功神學啊，有啲人話苦難神學又唔好啊。你知唔知其實喺基督群體裏面最多嘅係咩神學？就算冇讀過神學院嘅。佢都有一個自己嘅經歷神學，意思係咩咧？就好似咁靠自己嘅經驗、經歷去定義神，而唔係用神嘅話語去定義神。我曾經有一篇度有講過話，每個人都有習國家之大成，有一套武功自己想像自己嘅神學度，自己覺得耶穌應該係咁。我可以話俾你聽，我真係認識一啲人。我牧養咗一段時間，發覺點解佢信嗰個耶穌同我一個咁差異咁大嘅咧？我
發覺原來佢信緊一個係我嘅耶穌，唔係信緊一個真嘅兒子嘅耶穌。點解就話：哇！你信唔信神真係會咁啊？我信啦，我信啦！你為我祈禱啊！喂，反應好似表面上係 good OK 嘅喎，係嘛？但係我發覺點解一路睇落去嘅時候，我感覺大家好似表面上好似 on the same page 同一版，但係大家都信緊嗰件事啊！神真係會咁樣幫我，神真係會祝福。但係佢話：喂，係啊，你祈啊，你祈啊！你祈好啲，你祈靈啲㗎，唔係完全冇呢個點嘅，但係我相信佢未睇到聖經呢一點嘅，而講緊呢句説話，但係佢信緊嘅係我嘅耶穌，唔係信緊佢自己嘅耶穌。呢一樣嘢亦都係變成係好似拜神咁，呢拜神係嘛？所以每個人都有自己唔同嘅，所以你點樣去揀嘅時候，對於你同我嘅話，可能你揀嘅同我要做嘅決定唔一樣，你要做嘅決定同我決定唔一樣，但係神有講我哋要做咩決定，有啲嘢我哋一定要，我哋要明白㗎。但係我可以講嘅係，我聽完啦。如果你就咁聽，你都好似阿千美又講得好沉重嘅，我話俾你聽。一路又進入榮耀啦，有啲盼望俾大家，上面寫進入榮耀嘅 ，OK。我想講嘅係咩咧？頭先阿瑩、阿琳琳甚至乎提嗰佢講嘅，其實都係一啲我哋必須要知、必須要明嘅嘢係講緊嘅身份咧。呢度講緊嘅身份咧係咩咧？原來神咧。佢做緊一件事喺我哋當中，做咗一件事喺我哋當中。聖經裏面咧，邊啲人做嘅決定做得比較嚴重，後果係令到佢哋生命裏面真係影響好多細路嘅咧？其實佢哋出埃及嘅時候，佢哋做決定，哇！走啦，跟住就平平白白走啦。最多做決定而我哋成日講，哇！即係我哋所講嘅攬炒成個世道係咩咧？就係啲以色列人去到嗰10日探子去窺探迦南美地嘅時候，佢哋不信，令到成個世代都入唔到去。本來14日嘅路程變咗40年，14日嘅路程變咗40年。佢哋知唔知原來佢哋不信會變咗40年？佢唔知。有一次我咪講話，耶穌點解禁食40日嘅？因為神講話，佢哋派探子去有40日探子，跟住咧因為佢哋嘅不信，跟住咧佢哋要留喺曠野40年啦，係嘛？咁咧神同佢講話，你1年第1天。所以佢留喺曠野40年，即係等嗰一代嘅人全部死晒喎，係嘛？跟住新嗰代，跟住就叫輸入，哇！帶住佢入去啦，進入迦應許之地啦，係嘛？跟住耶穌一受洗完之後咧，跟住聖靈就催逼佢進入曠野裏面受試探喎。聖經裏面講話點解神要佢喺40年裏面由希伯來書甚至乎申命記裏面摩西最撈尾喺度講嘅時候，你不停試探神啊！啲人係唔單止因為不信而要留喺嗰度40年啦，嗰40年當中喺曠野裏面不停試探神啊！試探神究竟你係咪真係堅㗎？就好似頭先，如果個神真係，除非佢係假㗎啦，係真嘅喎。你諗下，但係佢哋見到係咩啊？超自然嘅遮蓋、雲柱火柱。我想問下，今朝有冇人翻嚟嘅時候個雲柱喺前底嘅？如果有嘅，你跟住你翻到嚟話啊，知講呢個耶穌係咪真嘅咧？係嘛？我即捉你去做下 CT scan 係嘛？係咪先？好正常啊，但係真係唔知佢諗緊啲乜㗎喎，係嘛？雲柱火柱有超自然嘅供應嗎哪，衫唔爛鞋唔穿，超自然嘅保護。你咩抗嘢幾多蛇蠍子啊？嗰啲咁樣危險啊？乜都冇㗎，又唔使翻工喎，幾爽啊！但係佢竟然不信同埋怨喎，你諗下佢真係神真係嬲啊，真係嬲！所以耶穌佢話1年第1日，耶穌禁食40日。
受試探，用佢自己血肉之軀，有一個有血有肉嘅人，去抵擋翻晒呢一切嘅試探，好使到以色列人，包括你同我，亦都唔會經歷呢一個不信神試探神嘅一個咒詛裏面。而我哋透過耶穌基督可以跨勝呢一切。佢用翻一日抵一日，用翻一日抵一日，所以佢要14日嘅試探。耶穌需唔需要俾撒但去試啊？佢係咪真係見耶穌？真係本身神嘅兒子？佢根本就唔需要，根本就冇咁嘅需要。但係點解佢要咁做咧？佢冇話我做朱古力，唔係咁喎。因為佢為着當年入唔到迦南地，你知帶入去迦南地嗰個人叫咩名啊？約書亞嘛，希伯來就係 Yeshua， 就係耶穌個名，係耶穌基督嘅影兒，即係好似一個象徵性嘅角色啊！喺舊約裏面好多人物象徵性都係耶穌基督嘅所做嘅事。而耶穌基督成全咗成個舊約裏面，由托拉五書摩西五經托拉嘅書，去到先知每一句講向住佢講嘅説話，佢都完全晒所有嘢。所以佢喺新約裏面，佢第一時間未開工啊，都未開工嘅，即刻進入4日嘅試探裏面，好使到佢可以勝過呢班人。嗰一個贖回翻嗰一個世代翻嚟，令到我哋每一代都可以入到去，你知唔知啊？每一個話呢一代不信，嗰一代信；呢一代不信，嗰一代信，唔係每一代都可以入到去，連老攜幼每一個都入到去，呢個係神嘅心意，係神嘅心意嚟嘅，令到我哋每一個都可以入到應許之地，入到應許之地。當時啲人因為不信，佢哋唔係淨係因為啲嘢，而係被困難壓迫。好多時候，我想講嘅係呢個上一個下，其實神係要我哋選擇，你要揀，你要企喺不能被質疑嘅國啊，定係世界嘅體系嘅意思係咩咧？世界體係咩咧？係你依票拿出嚟嘅。我哋安全感係咩啊？好多嘢啊！我哋個學業啊，我哋個環境啊，經濟體系啊，無論係我哋個人啦，究竟香港營商環境好唔好啦？係嘛？我真係有個朋友，因為營商、教育、政治嘢。兩夫妻非常之出色，喺佢個行業裏面係 top， 係真係 top 嗰1-2個移民咗，因為佢覺得香港俾唔到啲安全感，佢覺得唔得，係嘛？跟住就走咯，係嘛？好多嘢都係覺得，我哋將來係點？但係我哋個安全感建基於喺呢啲嘅時候，呢啲嘢會唔會改變啊？會唔會改變啊？會，好簡單啦！我而家香港人終於明白到原來特首係真係可以影響到香港㗎，係咪？立法局啲議員唔係淨係鬥下人工，我哋得閒就望下佢哋批咗啲乜，佢哋討論咗啲乜。香港以前邊度理㗎？係嘛？但係而家我哋真係會認真睇嘅，哇！揀呢個啊，揀完之後其實佢做緊啲咩嚟㗎？係嘛？而家真係認真咗好多啊！係嘛？唔好淨係睇佢靚唔靚啦，後面俾佢，係嘛？但係真係認真咗好多，開始醒覺。香港以前係俾人形容係政治冷感嘅，係冇感覺㗎。冷感係咩？打個乞嗤都唔會病㗎，唔係因為佢健康，因為佢直頭冇感覺，係嘛？但係神要做啲咩啊？神係要將呢一啲以前嗰陣時啲以色列人點解不信啊？點解佢哋入唔到去啊？佢哋投訴啲咩啊？佢投訴話：喂，我哋以前喺埃及有得食有得住。你知唔知呢句説話去到新年亦都仲喺度講緊？
創出利民申、創世記、出埃及記、利未記、民數記、申命記、申命記、摩西五經、列王記咩嘢，都仲講緊佢哋喺度投訴。投訴係佢哋嘅安全感擺咗喺，喂，話晒埃及都係一個大國家，有瓦遮頭啊，喂，我唔使食啊，係嘛？起碼我就算奀支咁多糧，我都有啲叫做有啲糧出下啊。而家我都唔知前面係咩，去嘅應許之地我都唔知係乜。但係你知唔知道佢哋探子去完嗰40年之後翻到嚟嘅抬住嘅秋葡萄係唔係我哋講緊秋葡萄啊？買秋葡萄一斤多啲係嘛？係嘛？嚇1磅幾磅咁樣，一大抽咁樣。你知唔知佢哋嘅秋葡萄係要2個人抬嘅？你咁高嗰啲仲大隻喎，可能我驚你抬唔起嘅，你明唔明啊？係一個粗嘅樹枝抬住喎。佢哋見到一啲豐盛到不得了嘅嘢，佢哋都唔想。就正如你同我見到。神真係會幫到，神真係會行神蹟喺形上嘅，係嘛？我哋用經歷去定義神，而唔係神自己聖經裏面嘅話語去定義神。我哋點樣都諗極都對唔齊，唔會明白神嘅。如果我哋經歷去定義神嘅，因為有時我哋經歷，我哋會。我睇嘅嘢唔夠全面，我用咗狹隘嘅思想去睇，用咗狹隘。我哋企喺我哋自己呢個位置，點解神咁樣嘅咧？跟住可能我哋個人成熟啲啦，我哋會我企喺佢嘅角色又望下先，我企喺佢嘅角色又望下先。但係原來神睇嘅嘢係全面嘅，神係睇緊成個藍圖。就好似如果我哋嘅特首或者我哋國家領袖，佢咁灣仔不如灣仔咁樣搞啊，沙田咁樣搞啊，大圍咁樣改變好啊，轉化好啊，但係佢成個藍圖唔係諗緊全個香港點樣結構性去改變香港、改善香港嘅，你覺得呢個係咪一個好嘅特首咧？好嘅國家領導人咧？唔係啊，係咪有智慧咧？都唔係啊，係嘛？所以神睇嘅嘢係好全面嘅。係成件事嘅，而神嗰陣時係親自去擊打呢啲偶像，令到啲人心裏面唔會再因為呢一啲以前話你拜尼羅河啦，跟住你拜尼羅河，你覺得啲人話俾你聽，啲人講俾你聽攞耳仔當腦喎，知唔知啊？人講俾你聽話呢條河俾生命你㗎，我哋有幾一代都係咁㗎啦。係啊，你拜我又拜啦，咪人做我又做嗰啲咯，係嘛？神真係處理晒啲生命嘅偶像，即係令到我哋嘅安全感唔係擺喺呢啲可以動搖嘅嘢度，因為神係做緊一樣不一樣嘅嘢。當我去星期3晚，我自己預備自己，星期3、星期2晚我自己靈修嘅時候，我同神講話：你可唔可以真係喺聖經裏面同我講？其實斷定工對於我哋或者我哋教會或者香港教會，其實我哋要真係好 specific 好特別地，我哋要做啲咩決定咧？究竟你想講嘅啲可唔可以打照底啊？其實真會講嘅喎，神就同我講：呢個可能幫一陣，大家睇唔睇呢個女士喺度做咩？用頭髮插出嚟，你梳咗？係用頭髮插嚟梳嚟嘅。你冇印象其實佢係做緊啲咩？邊段聖經嘅故事啊？香膏木件。真哪噠香膏係嘛？真哪噠香膏係咩咧？係每一個女士佢都會為自己預備一支最貴嘅香味，最貴嘅真哪噠係個價值係1年嘅人工，1年喎。大家自己計一計啦，你每個月都成10年嘅，1年嘅人工係嘛？最貴，佢終身裏面最貴嘅、最昂貴嘅嘢，佢俾咗耶穌。我嗰晚成日同我講呢個經文，好得意啊！我睇嘅時候，我睇馬可福音，跟住一開始嘅時候就係呢個女士喺度傾到自己嘅所有。
俾耶穌。跟住之後咧，下面咧就講話同啲12門徒食晚飯喎，著晚餐喎。跟住咧，咁啊耶穌就即係依舊喺度喺我哋其他經文都見到話，耶穌話我哋中間人賣我咁樣啊，當咧有人擊打牧羊人嘅時候咧，啲羊就曬四散啊咁樣，跟住彼得就拍爛咗個心口就話，啲人離棄你，我都唔會離棄你嘅咁樣，係嘛？跟住之後嗰啲經文就係講緊彼得3次不認主，跟住睇緊聖靈感動馬可寫一個咁樣一章嘅 chapter， 咁樣將聖經瑪利亞係為自己傾倒所有嘅耶穌。耶穌話：所有講我嘅嘢嘅話，你都要述説呢個女人所做嘅事。你講關乎我福音，你都要述説呢個女人所做嘅事。但係彼得佢係門徒當中嘅 leader 嘅時候，竟然拍爛咗個心口喎。喺同一章聖經裏面講嘅，其實神係講緊咩咧？神係咪要我哋聽見見到下佢做好多嘢咧？係咪要做門徒中嘅領袖啊？係咪要點咧？我要幾咁忠心咧？人嘅忠心算不上什麼，坦白講。但係原來神在乎嘅係我哋呢一刻要擺幾多嘅。如果你心裏面最大嘅安全感係擺喺一啲頭先所講，係一啲會震動、會改變嘅嘢嘅時候，你要諗下，你生命有幾多部分係可以被震動？而耶穌基督佢願意謙卑自己做房角石，房角石。點解呢個女士佢會願意去為耶穌傾倒所有咧？係咪因為耶穌講到好叻咧？係咪因為耶穌好靚仔？我相信係嘅，靚仔一定嘅。但係我相信佢做呢件事，因為佢知道耶穌基督嘅身份。如果純粹一個人去為你擋下子彈，哇！你好感恩啊嘛。但係佢就係知道耶穌基督嗰個尊貴永生神嘅獨一兒子嘅身份，一個不能被改變、不能被動搖嘅身份。但係佢要上十字架，佢要為你同我去死嘅時候，佢覺得呢樣嘢係。佢如果佢有100樽真拿大杯，佢都唔要攞出嚟。佢有幾多嘅佢都願意攞出嚟，因為冇嘢比得上呢一個耶穌去愛每一個人，願意去做呢件事。佢咁做係因為佢知道耶穌基督嘅身份，佢唔係一個普通人去上十字架。當時好多人釘十字架，耶穌側邊都有2個罪犯釘十字架。你估羅馬冇冤枉啲人釘十字架咩？係嘛？可能好多人都係俾人屈啊，係嘛？都未必真係罪犯嚟嘅，我哋唔知，係嘛？對於當時嚟講，上十字架未必係一件好大不了嘅事，但係雖然係一個死刑，但係呢個瑪利亞佢知道耶穌基督嘅身份，而佢上十字架，分別係咩咧？就係、耶穌基督，佢嘅十字架點解咁寶貴？係因為如果唔係佢以兒子嘅身份上十字架，你同我唔會得屬成為神嘅兒女。你同我仍然係一個罪人，罪人同義人啫。罪人同義人啫，你知唔知兒女嘅身份係咩？兒女嘅身份有權利，你係可以住喺神嘅家，神去預備。你屋企嘅鎖匙會唔會俾其他人？你屋企嘅仔女係嘛？家人㗎，係嘛？呢個就係神點睇你。耶穌基督佢刻意嘅，冇可能。聖經裏面講，希伯來書裏面講，唔係眾天使喺度等候緊，哇！邊個可以去救贖呢班人啊？墮落咗嘅人啊？你可以點解神唔揀個天使去做啊？點解唔揀亞伯拉罕去做啊？哇！亞伯拉罕咁大信心，怕咩啊？4、9千都冇問題嘅。
點解唔揀大衛啊？係嘛？咁多歷史裏面咁多人，點解唔揀佢嚟做啊？點解一定要耶穌基督佢一定要做啊？就係因為佢嘅身份，佢唔係淨係救咗你僅上到天堂。好多人點解停留喺信徒嘅位置，係因為佢覺得佢僅信耶穌嘅時候，上到天堂就 OK 啦。咁其實都幾慘，我想象下，哇！點解啲人話等我臨死先信耶穌啦咁樣？我就明點解啲人係咁講，因為佢由頭到尾唔明白究竟耶穌基督佢咩身份係為你而死，淨係覺得佢係一個好人，佢係神嘅兒子，使你同我能夠成為神嘅兒子。更何況佢係為你同我預備產業，唔係淨係你坐喺屋企攤喺屋企，跟住就神祝福我哋，唔係嘅。我哋要為神嘅國，先求神嘅國同神嘅義，就識一切都交託唔到。我哋係明白呢一個王，佢係嚟到地上面係有目的、有計劃㗎。佢唔係淨係喺度等到時候到了，跟住就翻嚟，耶穌翻嚟並開 party， 唔係㗎。成件事佢係揾緊人一齊同佢成就㗎。而嗰啲人，你知唔知我喺上個星期我喺教牧營會裏面，我聽到一個大牧佢講，佢話佢其實咧不嬲就好被動嘅，咁佢就亦都好謙卑，佢話：我唔係好中意咧都咧喺前面啊嗰啲咁樣嘅。跟住咧佢話，跟住但係佢有次佢喺度分享，佢好坦白，好率直嘅。跟住佢話分享，佢話聖經裏面講話啲人應該要奔跑啊，要為神攞冠冕攞獎賞㗎嘛。佢諗下，哇！如果我教咗咁多人一齊，又同工又呢打，我識咁多牧者，哇！或者咁多人嘅話，個個揾耶穌翻嚟嘅時候，哇！嗰個攞冠冕，嗰個攞冠冕，我攞掃把，嗰個做兒子，哇！榮耀，你知唔知神要我哋呢個 logo 係神俾我哋嘅？神預備我哋係攞冠冕㗎，神唔係預備掃把俾我哋。佢講完之後覺得，哇！呢啲真係高級咗喎，一句就係講晒成個。所以神嘅心意係咩咧？神真係要我哋真係一步步上去。呢個就係講緊頭先阿玲講話個新嘅身份。我唔知啱啱呢2個禮拜，我哋上個禮拜講話，我哋要明白我哋自己係咩年齡啦，成咗咩身份。出 P.S. 裏面講話嗰10年，陳海講10年。今日一路講嘅時候，陳騰慶我同我講，我哋教會而家幾年啦？2年啦，係嘛？上個星期我哋講話成熟。喺神眼中，猶太人成熟嘅兒子係13歲，跟住佢話：仲有10年咯，10年後榮耀聖所幾多歲啊？12歲之前。呢10年係榮耀嘅10年，而榮耀聖所經歷呢10年嘅時候，榮耀聖所會慶祝12歲。如果大家記得早嗰輪有講過話，你預備迎見神嘅時候，會知道其實可能10年後唔再係坐喺教會嘅一個光景。美國、中國好多嘢都會改變，唔係淨係講緊邊個係最強國，邊個係最大經濟體系，邊個有錢，邊個係強國人，唔係講緊呢啲嘢，唔係淨係講緊呢啲嘢。跟住神同我講，佢係揾一班大牧者嚟，喺2年前嘅Empower 21生咗榮耀聖所出嚟。大家都記得榮耀聖所係聖靈降臨節啦。其實Empower 21就係聖靈降臨，去到唔同嘅城市都係佢聖靈降臨日嗰日嗰個星期去做Empower 21嘅。而Empower 21係全球聽聖靈講嘢而尋求聖靈嘅旨意嘅一班牧者。神話今年係邊一個城市？今年係邊一個城市？而2年前就喺香港，
23你會唔相信？22年之後，我哋就會成長成熟。跟住我問神：咁你又用2年時間預備我哋嘅？用2年時間預備我哋，跟住就領受呢一個10年榮耀嘅事喎，係嘛？前晚好 high 啊！我夜晚嘅時候 Chucky 曬咗一個好金色、好靚嘅一個好大嘅被，係嘛？跟住叫每一個人喺下面經過，其實喺神嘅榮耀裏面經過，進入神嘅榮耀。跟住我問神：用2年時間預備我哋嘅？咁跟住我話：意思只不過用1年時間預備嘅啫。如果你有相配嘅恩膏，如果你有相配嘅恩膏，你真係唔係淨係以利亞，而係以利沙，甚至乎以利沙後嗰一代係7000人嚟向巴力屈膝嘅一代。神為自己完全冇名㗎，嗰7000人。舊約裏面提過，新約裏面提過，但係呢班人係唔需要自己有名分，唔係我要做明星，我要出名，我要做咩大嘅職位，我要幾咁位高權重，而係淨係願意為神去傾到佢嘅真話大家。神嘅要求就係咁簡單。琴日一開始嘅時候4點鐘就講傾到係嘛？甚至乎佢哋帶咗嚟嘅有一個黑人男士，一上到就話：見到天上面有個好大個嘅窩喺度搞緊火一樣嘅恩膏係嘛？跟住倒落嚟，神真係搞到，我哋都知道神搞到不是大事，係嘛？搞到不是大事，傾到佢嘅火，你知唔知呢啲就係歷代以嚟禱告嘅？承載住而家呢一刻要倒落，你避啊定係接得？你避定係接得？你願意企喺呢啲位啊，定係覺得得啦唔使啦，唔好客氣啊，我都好無福㗎啦，係嘛？定係點咧？神唔係要我哋淨係過好生命嘅，耶穌講話我哋更豐盛，更豐盛。佢一路都講話，神依然係打開一個小窗戶。其實我聽到話小窗戶就喺度都講緊，你天二個咁樣嘅喎，係嘛？小窗戶，但係小窗戶，神話俾我聽，小窗戶點解係小窗戶咧？係邀請啲人企埋嚟，唔係淨係喺屋企我都可以享受到。悅納嘅時候有悅納嘅時候，恩典嘅時候有恩典嘅時候。你要做決定、做選擇嘅時候，有時有候，有時有候，係嘛？你願意企喺神嗰度打開天窗嘅位置，你就會得着。係你同我選擇，係你同我選擇企喺咩位？企喺呢度，明咩？另外，神再同我講。好得意嘅係，呢啲嘅身份全部都會改變，我哋都講過，真係只有一個身份係唔會改變，係嘛？你同我願唔願意真係活出個身份咧？而唔係香港人咧有一個壞習慣咧，就係咩咧？亦都唔係被動變成一個壞習慣。香港人係9年免費教育教你搭 Model Y 上嘅，係嘛？你就出去問信咗耶穌5日嘅，佢識講我係神嘅兒女，但係跟住咧，佢嘅生命咧，甚至乎你覺得佢連基督徒都好似唔似嘅喎，係嘛？原來我哋有個生命，我哋要活出嚟嘅，就好似過去呢段時間咁樣。所以神上個星期要同我哋講話，我哋要知道我哋成長成熟，我哋要成長嘅，起碼要知道我哋而家靈命裏面係幾多歲，而蘇得我哋知道我哋要點樣去成長啊！如果唔係你食嘅嘢都唔啱食嘅係嘛？阿 Kim 你會唔會俾啲大人食嘅嘢俾阿 Daniel 仔食啊？唔會啊，係嘛？你要俾啱嘅嘢佢食，而你自己願意去成長啊，係嘛？
願意去成長，呢、個就係我哋自己嘅決定。你願意企喺嗰個位置，你願意去成長。神要俾我哋成為佢兒女嘅時候係有權柄。我可以同大家講，權柄呢一堂我會講，可能要分2堂講，因為神同我講咗裡面好多層次，好多層次。權柄好多層次嘅意思係咩咧？當神擺你喺一個位置裏面，嘅一個身份你嘅時候，你有個責任，你就有個權柄。而你唔可以射過，唔可以話其他人做啦。我以前真係有咁心態，我曾經做過香港一個有錢人、最有錢嘅人嘅公司裏面啦。我哋真係有種文化，放心啦，阿爺咁多錢，係嘛？你同我唔做唔會冧嘅間公司，係嘛？跟住啲人話咁放假啦咁樣，係嘛？成個12月，跟住啲人全部大粒嘅全部走晒，係嘛？真係㗎喎，佢真係好有信心喎對呢樣嘢，係嘛？佢嘅安全感擺邊咧？擺喺阿爺嗰副身家度，係嘛？但係其實原來我發覺，原來香港人嗰啲信心真係可以唔憑眼見㗎喎，你真係知阿爺幾多錢咩？係嘛？但係我真係好有信心。唔係喎，啲嘢盡㗎喎，係嘛？我同阿 Kim 就知啊，係嘛？我哋啲爹啦咧，我嚟褪嘅，佢啲爹係我嚟跑嘅，係嘛？佢哋嘅部門我係守尾門嘅，係嘛？咩話？咁嘅時候真係話啲嘢趕㗎喎，你放2個禮拜啊？放心啦，唔會死嘅，唔會死得人嘅，真係好有信心喎，好夠薑喎，你明唔明啊？但係又真係件事係真係個公司係唔會冧喎，亦都冇人要孭鑊嘅喎，係嘛？即係或者係我哋部門唔需要孭鑊啦，係嘛？而家都未冧嘅係。係啊，到而家都未冧㗎喎。所以其實基本上，我要知道我哋神俾我哋唔同嘅身份嘅時候，我哋係可以承擔一啲責任，係嘛？承擔一啲責任，就好似如果我哋孩子嘅時候，我係去到小學嘅時候。開始我哋自己翻學啦，跟住阿爸阿媽會俾條鎖匙你，俾條鎖匙你係咪一個揈咧？喂，俾咗條鎖匙你就唔好亂咁玩，唔好當玩具玩啊！你要袋好，你唔好整唔見啊，係嘛？你從小甚至我真係識啲爸爸媽媽話，我俾佢養下啲小動物，俾佢學識去照顧啊，學識去打理啊，係嘛？有少少學識責任感，就係呢啲啊。所以其實我哋必須要成長嘅。神俾各樣屬天嘅福氣，係預定我哋藉着耶穌基督得着兒子名分，呢啲所有都係俾我哋嘅。但係好多時候我哋淨係企喺門口嘅，有冇人去迪士尼樂園企喺門口㗎？跟住睇完個咩？哇，好正啊！迪士尼咁多嘢玩嘅，哇，好啊，我哋出去食嘢啦。有冇人係咁㗎？你傻㗎？咁多錢？你知唔知耶穌俾咗幾多錢先買贖你同我翻嚟？係贖回㗎，你知唔知坦白講，每一樣嘢都有個價嘅，真係。而神知道你同我開係只有耶穌基督先付得起，天使都唔得。佢用晒所有天使去為你同我死都付唔起呢個價，所以一定耶穌先能夠做到。亦都耶穌呢一個身份先至使我哋得到兒子嘅名分。你無論你覺得神嘅國黃金一樣咁嘅街路珍珠一樣咁嘅城門你覺得你只需要喺門口望下，我睇下就得㗎啦。係咪你真係走入去咧？係你真係要走入去，定係神量俾你嘅你願意攞咧？係嘛？我有好多時候真係有一啲思想去限制我哋，嗰樣嘢唔係一啲好重要嘅事嚟嘅。但係我哋習慣咗嘅時候，我都講過呢個圖啦，係嘛？純粹係思想嚟嘅啫。我都唔得，嗰啲嘢阿芝明唔係阿芝做咯，真係唔係㗎，真係唔係㗎，而係你同我究竟有明得幾多知道？我想講嘅係一樣嘢，我哋一齊打開聖經，舊嘅身份同新嘅身份有幾咁影響到你同我去明白，甚至乎領受神嘅一切咧？我打開聖經。
路加福音4章。路加福音4章。嗱呢度講咧，耶穌啱啱受洗完之後咧，被聖靈充滿啦，跟住就被引到去受試探咯喎，係嘛？受完試探之後咧，跟住咧我一路落去啦。呢度咧我係知道好熟㗎啦，受試探。跟住咧，耶穌嗱魔鬼用如各樣嘅試探，暫時離開耶穌。耶穌滿有聖靈嘅能力，滿有聖靈嘅能力，回到加利利。跟住咧就入咗去會堂裏面教訓人咯喎，第15節啦。咁咧跟住咧佢做咗咩？入咗會堂去嗱。教訓咧就純粹係講道嘅啫，就唔係真係教訓嘅呢段藤條咁係啦。咁咧呢度話教訓人，跟住咧佢就話眾人都稱讚他，因為佢嚟到拿撒勒自己嘅地方，耶穌去到自己鄉下、自己屋企，對住嗰啲係由細睇到佢大嘅人，跟住就係佢長大嘅地方，喺安息日，佢照平常嘅規矩都入會堂。啲人見到佢會唔會話：哇，耶穌啊咁樣啊？唔會，我由細睇到你大嘅，你仲同我隔離邊女一齊玩大嘅，係嘛？感覺如常家人，我睇住你大嘅，你30歲啦而家，我識啦。但係佢知唔知耶穌基督點改變嘅身份啊？當佢受洗嘅時候，聖靈充滿佢進入去佢屬天嘅身份，開啟咗呢樣嘢，就好似你同我接受咗耶穌嘅時候，我係受洗嘅時候，我係進入咗一個新嘅身份，係嘛？兼且佢仲要受完試探，滿有聖靈嘅能力，去到第2度人哋稱讚佢，跟住翻到嚟嘅時候，去到拿撒勒，跟住去到會堂，站起來要念聖經。跟住咧，有人將先知以賽亞書啊交俾佢咧，一打開，跟住咧就揾到一道仔啦。18節講咩啊？主嘅靈在我身上，因為他高高我啊，我哋好熟啦。以賽亞書內1章1節係嘛？跟住讀完之後咧，佢話報據神以立人嘅希年，於是就把書捲起來，交翻俾執事就坐低啦。會堂裏面嘅人都定睛望住佢。跟住耶穌就對佢講話：今天這經應驗在你們中嘅意思係咩咧？佢攞咗本以賽亞書61章，猶太人佢知道呢一句經文係講緊佢哋期盼嘅彌賽亞，分別係咩咧？而家你同我知道耶穌係彌賽亞，知道耶穌嚟咗1次啦。而家喺以色列未信耶穌嗰啲猶太人咧，佢哋仲等緊耶穌第1次嚟喎，係彌賽亞第1次嚟喎。我哋係等緊彌賽亞第2次嚟喎。你明唔明啊？2000年前去到佢自己屋企，拿撒勒拎起以賽亞書講完之後，佢滿有聖靈嘅能力，帶住恩膏去釋放呢個經文嘅時候，佢好似開啟咗咁，就好似彼得聖靈充滿嘅時候走出嚟講話：末後嘅日子，神嘅靈要澆灌凡有嘅，就開啟咗成個末後嘅日子。嗰一刻同一件事咁。佢講話主嘅靈喺我身上，跟住就應驗嗰句經文喺佢身裏面釋放出嚟，仲要對住佢哋講話：今天這經應驗在你們耳中。你覺得嗰班人聽完之後應該點？可能聖靈充滿佢。睇下，眾人都稱讚他，並希其他後書所說嘅恩言，又說。呢個唔係約瑟嘅仔麼？初係讚佢，哇，好 amazing，好 amazing，係嘛？好 amazing，好溫柔，哇，咁犀利嘅！佢講嘅嘢同平時啲執事、啲長老讀呢個經文、解經文完全唔同，帶住恩膏權柄能力去釋放出嚟嘅喎。耶穌對佢哋講啊，你哋話啊，醫生。醫治己，而家你哋喺加百林嘅事，也不空在你自己家裏行嘅説。我實在告訴你們，沒有先知在家裏係被預留的。我對你們説實話，當以利亞嘅時候，天閉塞了3年6個月，
遍地都大饑荒，以色列有許多寡婦。以利亞並沒有被奉差遣去到哪一個人度去醫治呢啲大饑荒或者呢啲事，只奉差遣去到西頓撒勒法嘅一個寡婦裏面。先知以利沙都係佢淨係醫治一個奶麻不大麻風嘅啫。耶穌講緊啲咩咧？佢話：你呢班人，佢話哇，初初又讚佢喎，跟住咧突然之間一轉，關鍵係喺呢一句。等陣，你咪隔離屋腳塞個仔，你扮咩你？你明明裏面嘅潛台詞講緊咩？腦裏面啊，跟住耶穌話：佢喺自己家都唔使驚。當年以利亞佢做神蹟，佢哋全部都知道以利亞係一個烽火嘅一個先知，以利沙雙倍恩高，虧稱為一個民族裏面好正義嘅人物。點解以利亞、以利沙冇喺佢自己國家裏面做一啲偉大嘅事、神蹟話醫治啲人啊、哇潔淨啊、大麻風啊醫治啲寡婦，淨係去咗一個寡婦嗰度啊？因為啲人不信。啲人點解不信啊？自己嘅家鄉、自己屋企，我睇住你大㗎。你而家有個新嘅身份，你就覺得你可以做新嘅嘢咩？我睇住你大㗎，我唔知你諗嘢啊，即係嗰啲你明唔明啊？所以好多時候，就算有啲大學都話啊，同屋企人傳福音好難，因為佢哋固有嗰種思維唔肯轉，唔肯轉啊！調翻轉我哋啦，如果神要我哋有一個新嘅身份咧，新嘅身份咧。你同我點樣去明白理解呢個新嘅身份？你同我點樣去用呢個新嘅身份？我話俾你聽啊！如果有人去搭飛機嘅時候咧，你可以入啲 VIP 嗰啲 lounge。有幾次試過去出差嘅時候，咁啊同一齊出差嗰人啊，佢話：喂，我有個 VIP lounge 入去啦，我哋點點啊？入到去嘅時候，喂，嗰度全部有啲嘢，全部咁食㗎，跟住我多謝。喂，我個 VIP 咯，仲可以另外 free 一個 guest 㗎喎，唔使啦，多謝。喂，我個 VIP 卡咧，我可以免費 upgrade 上雙期㗎喎，唔使啦，多謝。你知唔知幾咁浪費？就好似以前我哋講過一個小小嘅故事，就係有個人佢好辛苦買咗，佢用晒一生嘅家財去買咗一張船飛上條船。佢話呢條船就可以去到佢 Dreamland 夢想之地。跟住佢用晒佢所有錢買咗呢條船飛啦，上到去，哇！我淨係可以我買咗，哇！呢條船要3個月先至去到嗰個目的地嘅。我買咗3個月嘅麵包，我匿喺火度，哇！係咁食麵包。我去到嗰度我就冇死啦。跟住落船嘅時候，個船員有個水手問佢：啊，好似你有少少熟口，但係好似唔係好見到你喺條船上面嘅。跟住佢話：係啊，我咁啊，哇！我好感恩啊，我終於落船啦！哇！你知唔知捱咗3個月嘅麵包幾辛苦啊？你做乜捱麵包啊？佢話：我咁樣冇錢啊，點啊咁樣講俾佢聽喎。乜你唔知你條船飛係包晒全船裡面嘅所有部飛嘅咩？3餐嘅咩？你知唔知好多基督徒就係咁？佢唔知道裡面其實神話嘅意義，就匿喺間房度。好啦，神要我等候忍耐啊！神磨練我啊！神試練我嘅信心啊！我都話俾你聽啊！你未做任何嘢嘅時候，神唔需要試驗你啊！或者甚至乎俾完你嘅時候，你都未打算服侍神嘅時候，神更加唔需要試驗你，係嘛？因為由頭到尾，我哋信耶穌嗰一刻，淨係入門檻嗰一刻啊，淨係單一就信嘅就唔需要行動嘅，係嘛？你入去，你信咗耶穌嘅時候，你已經有信心嘅，但係問題係咩咧？我好多時候唔識得跟從。我想問下，
我喺新加坡嗰個禮拜，佢哋講7個教會啊。點解7個教會裏面我有提過7個教會？佢一開頭嘅時候都講話，呢一個拿住7星嘅，喺個7金台行走嘅，呢個口吐女人嘅利劍嘅，呢個拿住大衛嘅鑰匙嘅。7個教會，佢哋攞個耶穌末後嗰陣時嘅啟示都不一樣。你就見到7星拿住手拿住7星，你就見到口吐女人嘅利劍嘅，你就見到拿住大衛鑰匙嘅，係咪？跟住你同佢講嘅時候，邊個錯啊？大家都冇錯。神嘅心意就係、你知唔知嗰7個教會拼埋嘅就係第一個 chapter 啟示到第1章裏面嗰個耶穌嘅完全 full revelation。所以神嘅心意係每一間教會謙卑自己，攞出自己一塊出嚟拼埋一齊，我哋就見到真係耶穌。你知唔知寫啟示錄嗰個係邊個啊？係耶穌最愛嘅門徒㗎。佢哋會覺得最屬耶穌嗰個㗎，但係當佢睇上第1章嘅時候，佢就呢個耶穌，佢見到一個唔再係拆書賣衫張受苦嘅耶穌，佢見到榮耀嘅耶穌。榮耀君王帶住得勝嗰個耶穌喎，完全同佢以前見到個耶穌係唔一樣。哇！同佢一齊坐埋一齊坐船，又吃又喝，同啲稅吏妓女食飯，係嘛？謙卑到咁喎，係嘛？想像唔到喎！我想問下你啦。你又信耶？Chapter 裏面講，其中一個非常之個人嘅一件事就係咩咧？仲有2個星期，我哋就去到猶太人嘅新年5777年呢段時間，佢話我哋必須要冚住我哋過去嘅嘢，冚住我哋過去嘅嘢。過去嘅係咩咧？無論嗰啲係我哋以前點樣去經歷神，係新嘅事嚟㗎啦。我哋以前啲開心嘅、唔開心嘅任何事，唔好用經歷神學，唔好用經驗神學取替耶穌。我好欣賞標章神講嘅係耶穌係完美嘅神學，用耶穌定義翻耶穌啦，用聖經裏面寫嘅耶穌定義翻耶穌啦。我哋嘅經歷，如果你係一個孩童嘅時候，你嘅經歷同你18歲嘅經歷係唔一樣㗎。就正如好似小朋友去幼稚園讀嘅嘢，同小學同埋中學嘅嘢係唔會一樣㗎，係咪？我哋可唔可以容許神定義翻佢自己啊？你諗下，如果有個朋友，佢話喂，我哋好 friend 嘅，但係佢不停誤會你，係嘛？你明明唔中意食辣，佢話喂，佢最中意食辣啦，係嘛？你最憎飲咖啡啦，次次都幫你叫定咖啡，冇搞錯喎，佢好熟㗎，係嘛？次次都唔明白你嘅。我哋可唔可以容許有一次唔係淨係神明白我哋，係我哋唔明神？我哋可唔可以唔好好似拿撒勒啲人咁？我知道呢個耶穌啦。你傳福音嘅時候咧，我成日聽好多㗎。我咧小學讀嘅天主教會嘅學校㗎，跟住中學讀基督教學校嘅。你講耶穌我好熟㗎，我話係咩？但係你同我心裏面知道，你根本唔認識耶穌。係嘛？你同我心裏面知根本佢唔知耶穌。你同我可唔可以擺低我哋以前嘅任何嘅諗法？如果約翰仲喺度講緊，佢喺啟示錄第1章見到個榮耀君王尊貴得勝嗰個耶穌嘅時候，你係咪耶穌個孖生細佬啊？佢可唔可以接受嗰個新嘅耶穌咧？你同我可唔可以接受一個用一個新嘅諗法？拿撒勒佢就係話：喂，等陣你唔係約瑟個仔咩？佢跳唔出以前睇住佢大啊！佢真係未講話你入片嘅時候我見過啦，佢真係未講呢句咋，係嘛？但係你知唔知呢個思想令到佢做咩啊？耶穌唔能夠喺嗰度做神蹟，只可以按手嘅。你知唔知舊嘅思維令到呢班喺拿撒勒佢自己家鄉嘅人，佢唔能夠領受耶穌基督最豐盛嘅神蹟啊！而
耶穌只能夠按手使人哋醫治。但係其他咧，耶穌喺第一地方咧，佢話：喂，我女咧就嚟死啦，多你翻去啦，病好咗啦。喂，你可唔可以嚟睇我僕人啊？啊，你可唔可以咁啊？講一句咋就得醫治啦。嗱，喺呢日之內就行走吧，就起身啦，唔使按手㗎。但係呢度唔需要按手喎。你知唔知按手係咩啊？仲要啲人係願意俾佢撳下個頭。其他啲人咧，我都話我識你咯，你唔好扮認得我啦。我住你隔離街嘅，嗰個舊思維，以為佢好熟悉，但係其實你一啲都唔熟悉。我哋有冇呢啲諗法咧？好簡單，如果你睇聖經嘅時候，你覺得呢段經文我睇過㗎啦，我知道點解㗎。而你冇問個新嘅啟示咧，你就以你一個熟舊嘅熟悉嘅諗法去代替神新嘅意念。曾經有人同我講話神學裏面話聖經裏面有7種層次，但係我相信聖靈喺我哋生命裏面應用嘅每一句經文係有無限嘅層次，唔係淨係得7個。如果7個嘅話，我覺得太少嘅。你同我神都比較客氣，應該唔止7個。我哋點樣去明白咧？係咪？冇得等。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出邊佢講話嚟緊嗰段時間係寶劍。寶劍係咩咧？記唔記得以弗所書全個軍裝嘅時候個寶劍係咩？記唔記得？叫一個寶劍係咩？呢一個咧，我哋要脫貧啦，思想脫貧。呢個我以前會喺報道分享出嚟。呢個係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喺過去嗰2個禮拜，如果我哋生命裏面仲有一啲嘢未冚斷嘅，令到我哋有一個孤兒嘅心態咧，我哋覺得好驚，好怕失去，冇安全感，怕做得唔夠，同人比較，係嘛？覺得唔公平，又覺得被冷待，係嘛？被拒絕，又好想人哋認同，呢啲全部都係，甚至乎討厭自己，覺得自己冇重要，係嘛？要用啲嘢去證明自己嘅，係嘛？呢啲全部都係一啲，雖然你話你係兒子嘅身份，但係你係一個孤兒嘅心態。意思係咩咧？我話俾你聽，我重生嘅時候，我曾經有一份工，我臨走嘅時候，我老細請咗一個男士去做我嗰個位置。我臨走最嬲尾，即係我哋講坐椅嗰時嘢咧，跟住我見到個男士無端喺我後面行過，哇！恤衫一路除，接晒袖咁樣，成身汗喎！你做咩啊？因為我同佢都 friend 嘅，你做乜嘢啊？搬貨咯，我話你做乜搬貨啊？跟住佢話冇啊，出 show 啊嘛，你知㗎，啱啱個 event 啊嘛。跟住話其實下面班人做得到㗎，你唔使做呢啲，你應該你嘅身，你應該係做呢啲嘢，你係唔需要，即係唔係講緊話哇我哋好尊貴啊，你唔係啊，你明唔明啊？下面啲人唔知道乜嗰個係代理個位嗰個 manager 嚟㗎，點解啲人認唔到佢係 manager 啊？佢以為佢要做埋其他嘢啊，你明唔明啊？佢應該喺上面吩咐啲人處理好全盤嘅全部成件事，嗰邊人有人接貨，嗰邊人有人交收嗰樣嘢，佢要 plan 嘅嘢，而唔係走落去令到佢可以快多5分鐘去搬貨，5分鐘上車，嗰5分鐘唔需要佢，係嘛？呢個就係你雖然有嗰個身份，但係你做嘅嘢同你嘅身份係不一樣啊，係嘛？雖然話我哋會做瑪利亞㗎，我哋會安靜
淨喺耶穌，我哋睇係安靜喺耶穌腳前嘅，但係我哋心態成日好似馬大咁做嚟做去，我哋想服侍神嘅時候，唔係講緊你有冇花幾多時間，係你嘅心態問題，係你嘅心態。所以我一定要用一個新嘅身份去做呢件事。呢個講緊一定要去用神嘅愛去經歷神嘅愛，因為只有兒子喺神嘅愛裏面建立自己，在神嘅愛裏面建立自己嘅時候，我哋先能夠成長。你同我都知道，如果父母唔係淨係愛佢嘅仔女，淨係俾錢去養大佢嘅時候，佢根本佢唔係一個仔女，係嘛？呢度講緊嘅。我發覺呢度同以前講緊呢一個屬靈主題，其實同出邊講話我哋要砍斷以前嘅嘢係差唔多。嚟緊呢2個星期呢10日裏面，喺10月2號、3號嗰個新年之前，我哋如果我哋諗緊啲咩屬呢負面思想，全部我哋要抌晒佢。我哋當就算我哋做靈修嘅時候，好似我哋冇睇過呢段聖經，神你親自再教我，甚至乎我哋睇聖經唔係話。神啊！你教我點睇啊？你話天父爸爸，我係你嘅仔，我係你嘅女。你可以俾我知道係你嘅仔，你嘅女，你嘅女。耶穌點睇呢件事啊？耶穌點睇呢件事啊？你知唔知每個人睇，因為你唔同嘅身份，你睇件事都唔一樣，係嘛？即係好似你試下問美聯嘅主席，話你問一個普通嘅小市民，你覺得佢樓價應該升定跌？講嘅唔一樣啦，係嘛？因為你嘅身份唔一樣，係嘛？呢個就因為啱啱之前嗰2個星期都係講緊同一件事，所以神好早已經聖靈好早已經係好想同佢講呢件事，係嘛？我一定要更新。我鼓勵大家喺 Facebook 裏面睇一睇我鋪咗出嚟嘅。有一個使徒，佢叫安沙弗，講話羅馬書12章1同2節，我哋一定要將身體變作活祭。我一齊打一種經先啦，羅馬書12章1至2節。我哋揾到一齊讀啊！所以弟兄們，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的。不要效法這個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叫你們察驗何為神的善良、純全、可喜悅的旨意。3個主要嘅 keywords， 佢講傾到砍斷過去嘅嘢，同埋神嘅話語引人嘅榮耀。羅馬書12章1節講緊嘅係咩咧？我要將身體獻上，再作活祭，係神所喜悅嘅，係理所當然嘅，係聖潔嘅事。呢、個就係瑪利亞嘅傾倒，瑪利亞嘅真話大分高。我哋要用神嘅話語去更新我哋思想，我哋唔好做拿撒勒耶穌嘅同鄉嘅人，竟然同佢最親近、同佢最熟悉、認識佢最耐嘅嗰啲人兩個量嘅最少。佢哋以為佢哋認識，其實唔認識。佢哋以為佢知咗，但係其實佢唔知。你同我活喺嘅世代係同過去1900年嘅教會係唔一樣，唔好覺得返教會就係咁，信耶穌就係咁。你有呢個咁嘅概念係一定係錯。禱告係神發聲嘅其中一個方法。我話俾你聽，神真係講得好清晰嘅，呢、個係咁，真係神俾個新嘅平台。我哋聽神嘅聲音，我哋都有個新嘅平台。新嘅平台。如果熟悉啊，天咪講，見到你之前嗰個，呢度好似有啲披啊，有啲磚，我幫你整。我話唔係啊，我要一個新嘅。
跟住有啲知道我喺火炭猶大利嗰度，我問佢啊，你有冇乜咩 size 啊點啊？但係心啱都硬係冇買，跟住神就揾人送咗一個新嘅俾我。跟住今朝拎住攞住乜？拎住舊嗰個，我即刻嗱臨擺咗床度，換。跟住神話係啊，你要用個新嘅皮袋承載我要發出嚟嘅聲音，我要發出嚟嘅聲音。如果佢同我哋講嘅説話，我哋話知咗啦，鬼唔知咩？呢個經文聽過啦，呢句大家都背過幾萬次啦，係嘛？但係你有冇覺得神嘅旨意係良善、純全、可喜悅咧？直至到你明白神嘅旨意係良善、純全、可喜悅嘅時候，你就已經呢句經文係你生命嘅一部分，係咩？如果我哋冇神嘅話嘅時候，基本上冇可能有信心去進行，每一樣嘢都會好困難。但係神嘅心意係耶穌所做嘅嘢係要我哋唔會因為不信而用咗40年去做進入呢一件事。神嘅心意係唔會，耶穌基督佢已經抵消咗呢件事嘅啦，抵消咗當年以色列人嘅不信嘅。我哋透過耶穌基督創始成終耶穌，我哋打翻希伯來書12章，我哋讀1至3節。新約聖經希伯來書12章1至2節，我們既有許多的見證人，如雲彩圍着我們，就當放下各樣的重擔，脱去容易纏累我們的罪，全心忍耐，不那擺在我們前頭的路程，仰望為我們信心創始成終的耶穌。他因那擺在前面的喜樂，就經過羞辱，忍受了十字架的苦難，便坐在神寶座的右邊。呢度係講緊，我哋有好多見證人，我哋見到咁多，哇！我哋見到咁多神蹟奇事，我哋見到咁多一啲大嘅牧師，哇！一路講俾我哋要進入去呢件事嘅時候，我哋應該放下各樣嘅前慮，我哋唔好再喺度諗緊嗰樣嘢我做唔做到，嗰樣我做唔做到，而係我係嘗試緊神我點樣可以做到？問嘅問題，你知唔知成熟嘅人係問嘅問題唔一樣啊？我而家仲喺度學緊，任何時候 ask the right questions， 問對嘅問題。問對嘅問題係咩咧？有啲時候神同我講嘅嘢話，喂，不如我哋一齊做一件事，或者佢俾嘅旨意你去做一件事。點解咁難去令？點解咁難？我哋覺得一啲點解咁難係有啲嘢我哋覺得算啦。點解神話我哋一定要明白神嘅旨意係良善、純全、可喜悅啦？因為如果我哋心意唔更新變化，如果我哋心意唔更新變化嘅話，我哋只會覺得神喜悅我哋唔喜悅，我哋覺得神要我哋吞咽跳火嘅。神要我哋吞咽跳火做啲嘢係好難嘅，但係由頭到尾神嘅心意唔係咁，神要我哋做到佢要俾我哋做嘅事，所以佢話又要撤去所有嘅前慮。如果唔更新，你冇神嘅話語，你一定冇信心，因為信乃是從聽到嘅，聽到乃是從神嘅話語而來，神嘅話語就係有能力嘅力量。我哋唔單止係防守，我講緊嘅以弗所書全副軍裝，所有嘢都好似係防衞，但係唯獨是兩己嚟見你可以進攻，你可以攞翻屬於你嘅嘢，嗰啲應得嘅。唔好講緊話，哇！我未知道我啲咩產業喎，我話俾你聽啦。你覺得嗰啲公平公義咧，唔係用你自己嘅方法向神嘅話語。佢講緊嘅第2至10希伯來書
下一節嘅話就係講緊我哋要仰望創始成終嘅耶穌。我哋而家唔可以再用舊嘅諗法係，我哋觀望啊，觀望係孤兒嘅心態嚟嘅，觀望係孤兒心態嚟嘅。點 passive 係咩啊 ？passive 就係被動嘅意思啦。passive 嘅意思就係 actively pass。你每一次主動地去 pass， 係咩啊？坐子應該知我講咩啊？或者識玩 Uno 嗰啲，你唔出牌 pass。每次有你嘅機會嘅時候，你 pass。你嘅機會你 pass， 你嘅機會你 pass， 係嘛？我一定要喺神嘅話語裏面，我係要不可以靠自己聰明，在一切事情都要用他不自由嘅。神嘅話語係我不能嘅證明嘅，我一齊起身做。